呢個測試係用我哋呢隻買咗5年嘅強力膠黐響一個冇經過特別加工、周街都見到嘅普通紙皮石表面，一係試佢黏力，二係試佢響戶外受唔同天氣變化影響長時間嘅耐用度。12 to 6 weeks later. 我哋用 Index 430膠黐呢一個扶手已經超過1個月啦。咁而家我哋試下佢仲係咪咁穩固先？經過個幾月後，仍然都係咁穩固，冇問題。喂，知識美女，搞掂啊壇嘢，試完一啲都唔喐啊，咁你可以幫你前輩裝翻個扶手啦。